咧就首先講下我個主題先啦。我影嘅相個名咧係我哋嗰套個相係女像。咁而女像嗰個名嘅來源咧，其實喺我1997年去創立我嘅公司，用我嘅課程做主題，以女性專題人像、女性專題人像嘅簡寫，後尾嗰兩個字係女像。咁而一路咧就發展到今日，咁樣嘅。咁而中間嘅過程裏邊咧，係當時都係菲林機啦。其實距離喺我應該係05年之前，04年嗰時候咧，2004年度咧，都係菲林機㗎。咁其實係菲林機再轉咗去數碼，好多就算好有資歷嘅攝影師，嗰一下嘅轉數咧，其實對佢係一個門檻，一個衝擊。其實我喺早幾期嘅數碼雙週刊咧，我有寫個篇文咧叫出家，出家係中途出家。其實咧，我係一個攝影人，我嘅前身咧係一個畫師，唔係前世啊，係前身，係一個畫師。咁咧就由一個畫師進化到一個攝影人，同電腦完全冇關，再去慢慢去浸入、去吸取、去領悟入咗電腦裏邊啊。咁其實咧就我講俾大家聽，可能好多人唔知道我係幾時學電腦嘅。其實我學電腦咧係應該係1995年咁但係我喺2000年嗰陣時出《楊海時寫真集》嗰陣時咧，一張浪花嘅相咧，人哋都會好認為呢啲係咪電腦做咁但係我又話俾你聽，其實我幾時有電腦？我應該係大約去到03年咁，我先有電腦咁因為嗰陣時喺1995年學咗電腦咧，想學電腦，我覺得個趨勢應該要學 Photoshop， 但係真係好可惜，我學緊 Photoshop 嗰年，我係失緊業，冇嘢做。咁就都幾貴㗎，2800蚊學12堂。嗰個 course 我覺得貴都唔緊要，嗰部電腦係仲貴。嗰部電腦咧係1995年咧係48000蚊，而48000蚊係等於我哋而家用緊6000蚊嗰啲嘅質素。咁嗰陣時都買唔起啊！買個 mon 咧，我都知道 Apple 靚啊。然後個 mon 21寸咧，嗰陣時都淨係個 mon 都2萬21寸，龜背嗰種。咁跟住學咗啲嘢咧就放低咗。咁直至到咧我去到大約係應該係03年嗰啲時間咯。咁我遇到有一個學生佢就日頭做排版做書版，做 Photoshop。咁佢講開我都放低咗好耐啦。咁我就好主動咁請經同佢講你可唔可以揾一個時間將你日後工作啲經驗教下我咁樣？咁我呢個學生咧就真係好熱心，佢嚟教我。其實我真係認證佢係我 Photoshop 個師傅，第2個師傅啦。咁佢都跟緊我學攝影。佢教咗我幾耐咧？我諗佢最多教咗我7個鐘頭。我個成果咧就係而家，即係我跟佢再學翻7個鐘頭。咁但係其實咧就喺影相嘅過程裏邊咧，有樣嘢係對你一個好大幫助。幫助就係對於你對一個畫面嗰個睇法，個認知度、觀感，你識嘅嘢有幾多？其實咧有一個好簡單嘅論點，點解有啲地方可能你平時成日都行過，你唔覺得佢靚？有啲人影完張相，你覺得佢好靚？係咪佢對眼睇嘢靚啲嘅咧？其實咧就如果我仲話佢對眼睇嘢靚啲，你對眼睇唔到咁靚，係啱唔啱咧？其實係有啲道理㗎。佢對眼可能睇嘢靚啲，比你睇得更加靚。咁佢嗰啲靚咧喺邊度嚟㗎？嗰啲靚咧就係喺佢平時積積埋埋嗰啲所謂經驗啦。對一張相嘅輕重啊、睇法啊、顏色啊、美學觀啊。嗱，首先你又要插咗句説話俾你聽，咩叫美學觀？咩叫藝術？其實靚嘅嘢咧係同食嘢一樣。我食落個口裏邊，我覺得好食，我就想再食。每個人都有呢個經驗啦。我睇完一樣嘢，我覺得佢好靚，我會想再睇。嗱，如果當你睇完一樣嘢，你覺得佢靚，你想再睇咧，嗰樣嘢一定有個存在嘅 power。但如果嗰樣嘢睇完之後，你覺得唔想再睇咧，你有另一個存在嘅 power。係相對論㗎。咁咧就有啲人咧，佢以為藝術係好深，
嗰啲係好抽象嘅嘢。當然啦，其實我覺得藝術係無底深潭。咁但係藝術嘅來源係乜嘢嘅咧？來源其實係喺我分化咗幾個説話話俾你知，就係藝術嘅來源咧係源於自我。藝術係唔係抄嘅？藝術係由你嘅性格走出嚟，源於自我。用美學嚟演繹嘅我自己嗰種就係藝術，係啦。咁但係嗱，我哋入翻影相個門，入翻影相個門。咁首先有幾個好簡單嘅字，你發覺一聽上嚟，我都知啦。但係嗰幾個字你知嘅話咧，你做成點？就係當你去到一個環境影相嘅時候啦，去到一個環境影相嘅時候啦，係咁以包含4樣嘢啫，就係闊窄遠近。你喺闊窄遠近裏邊咧，你去影成點啊？我幾時要闊？我要幾闊啊？我要幾窄？我要幾遠？幾遠嘅景深會係點？我幾近嘅景深會係點？呢4樣嘢咧，闊窄遠近就包容咗每一個人去到每一個地方裏邊呢個闊窄遠近去對付你。你點樣咧去處理呢個闊窄遠近？你處理得係咪好好咧？咁樣啦咁跟住再講啦，又另一個4個字，清蒙虛實。我幾時可以清啊？我幾時成張相可以清？幾時可以蒙？幾時係虛？幾時係實？好啦，咁跟住當進化到深咗啦，就去到一張相嘅硬性啦、柔性啦，加埋有4個字，係剛柔形意。一張相佢嘅形態啦，佢嘅形實啦。係啊，乜嘢為之剛性啊？金屬為之剛性水係柔性啦。理論上係咁講，但係原來咧喺影相裏邊咧，唔係計嗰樣真正嘅物質，係真正嘅係計嗰樣嘅色差同埋出嚟嗰個明暗對比度。咁如果當剛性嘅時候，我哋點解為之剛性？正光嘅相咧係剛性，背光嘅相咧係柔性。係啊，咩叫形啊？圓角方就係形。咩叫意啊？哇！意呢個字就好深喎，係可以去到你80歲都未到盡頭，因為人生每個階段都有唔同嘅意境啦、意念啦、意向啦同埋個意去係點樣？剛柔形意。好啦，當你去到咁上下遠見嘅時候，當你明白咗平面設計嘅時候，你就發覺咩叫結集咩叫分化。喺結集同分化裏邊就出咗4個字，就係離合聚散。如果我話好簡單啊，你今日影相，你去影闊窄遠近呢隻點啊？明明個大景好靚，我得知50啫，冇大景咁所以咧，我去到個時候咧，我影幾遠，影幾近，影幾清，影幾朦，我影正光啦、背光呢一紮嘢咧，其實喺你嗰個歷程裏邊去影相咧，我覺得已經感覺變化好大。其實呢16個字加埋咧，可以行一個人一生都行，就係闊窄遠近、清蒙虛實、剛柔形意、離合聚散。慢慢話好啦，咁今日咧就好多人曾經會問我，你淨係識影女仔相，男仔唔影嘅其實咧，我有好多相要影嘅，好多相要影。只不過女像咧係一個我自己出嚟嘅包裝，我一個主題。即係一個主題展覽。咁如果你話你影女像相咧，你對男像有歧視喎。可能有班男嘅走嚟拉橫啦，我抗議龍君怡今日淨係影女像，對我哋男性唔尊重。唔好搞呢啲嘢唔係，係因為咧其實影相係分科。你唔可以認為影昆蟲嗰個咧就睇唔起人類。你唔可以認為咧影緊天嗰個咧就冇地嘅，唔啱。成日影晚霞、影地下濕滑唔得嘅咩？即係咁樣講嗰個係講笑啫，唔會有呢樣嘢㗎。咁至於話我哋去影相嘅鏡頭，我喺我哋嘅學生群中咧，我上堂就講一樣嘢㗎。喺用緊嘅器材裏邊咧，你唔好有一樣嘢係錯觀念，去將牌子當咗你嘅門牌，唔係㗎。我哋好多種牌子嘅嘢都享用得，好多種嘅牌子嘅嘢都係有個好處，好多種嘅牌子都有佢弊處。冇話係Nikon靚晒，冇話 Canon 贏晒。我覺得如果你話好似蕭芳芳、陳寶珠咁樣喺間戲院裏邊互相指
你嗰個咁樣，你個偶像咁樣咧，我覺得冇意思嘅。即係呢啲係幾廿年前嘅事啦。新聞講嘅唔係我講㗎，即係唔需要㗎。咁咧其實咧，我今時今日咧，我用緊嘅嘢咧，我會點樣用咧？可能你未聽過㗎。如果我影人嘅話咧，我由50mm 數後咧，我會揀 Canon。如果50mm 影前咧，我會揀 Nikon。但係我唔代表話俾你聽，Nikon 50mm 之後嗰啲唔掂，又唔係 Canon 50mm 之前嗰啲唔掂，冇呢樣嘢。只不過喺兩者選取之中咧，我覺得呢兩樣俾我個人咧，我會最中意。我中意冇罪㗎，係咪？係啦，好啦，咁咧就我哋今日咧個主位啦，騰龍鏡，好多謝騰龍俾個機會我，喺度同大家咧去分享下經講解。咁咧其實咧喺影人像裏邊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人像相去影人嘅相咧，其實唔係一種輕易嘅操作。因為點解咧？如果我話俾你聽，由鏡頭嘅用數裏邊咧，就已經嚇到你腳軟嘅話咧，咁你就已經係哇咁樣就使錢，係啊唔好講我有個學生已經係去追求到買啲400mm 二點八影先啦後尾佢好犀利，佢由影人像變咗影動物，因為400已經可以影動物，人都係動物，唔好搞錯。不過係人係我哋同類嘅動物啫即係嗰啲飛禽走獸嘅動物咯即係嗰啲動物啦咁咧就其實我哋出去影相咧係介乎幾多嘢咧？用幾多嘢咧？我哋係由廣角鏡到人像鏡全線大曬去到200mm， 300咧唔係唔得。300咧就會有個問題就係同你影相嗰個相中人咧，到底佢識唔識擺 pose？如果唔識擺 pose 咧，咁我有班學生咧，佢係用一個方法解決，佢就係咧係買咗一紮 walkie talkie 嗰啲嘢翻嚟，咁走去擠喺佢嘅地下度，即係300mm 以外嗰個人嘅地下度就喺度講嗌佢擺 pose。如果唔係咧就哇慘咯！喺馬路邊啊，你唔使聽啊；喺海浪邊啊，係聽唔到你把聲。你嗌救命係300，你知唔知300mm 影個人咧係幾多尺？300mm 個尺影咗全身相咧係標準係23尺。如果你話呢個係成1.5嘅咧，咁就唔該你要3尺，再加11尺半，咁即係35尺、34尺咁去嗌個人。你30幾尺嗌到過去，你音波都唔簡單啦，講真，係咪先啊？係啊。你唔好賴，即係唔好諗住有個奇蹟話攞個手提電話教擺 pose 咧，佢聽電話就一個 pose，放低電話就第二個 pose 嘅，係會咁樣㗎。咁咧就通常話，如果我話俾你聽，攝影師嗰個受傷喺邊度嚟？受傷唔係影相受傷㗎，攝影師係拎嘢拎到受傷㗎，係拎啲嘢咧越拎越重啊！嗱，好老實講咧，係你知嘅嘢越多嘅話咧，你個相機袋啲嘢就越多。我未見過有個高人咧，成個心中有鏡嘅啫，乜都冇㗎，冇乜呢種人㗎。但係有個就好超凡嘅，我就心中有鏡，有機不過冇拎嚟，淨係拎咗張卡啫。唔好意思，不過我想借你嗰卡機插落嗰個用。嗰啲係超凡嘅，嗰啲人嗰啲人係一模一樣。嗰啲相機鏡頭都可以用買嘅我心中有鏡好犀利即係嗰種咁就我哋真正教啲學生咧，有個好緊要係健康。就我哋去影相嘅時候咧，我哋係點樣去㗎？我哋影相咧係我哋教啲學生咧做拉車就攝影師㗎，千祈唔好將個重量咧孭曬喺身度。孭曬喺身度，你將會有3個點受傷㗎，就係腰骨第3、4節、膝頭骨有個菠蘿蓋入邊嘅軟骨，同埋腳尖發炎。係咁樣㗎。咁咧就係咁以拎下個相機袋咧，原來當你發個相機袋去到20磅嗰陣咧，你應該去到有翻上級數。不過咧，你就拎下咧就慘啦，咁我點解講話女像相咧、影人像相咧，其實係好大 power 㗎。原來正常影相嘅一個方法咧，我哋攝影師咧或者攝影人咧去影咧，你係用2個鐘頭時間嘅個 power。比超人離地球仲燈啊落啲咁樣啦。咁咧就嚟咗呢度咧影相嘅時候咧係2個鐘頭嘅。你唔好諗住你可以由朝到影到夜晚。因為第一個問題就係由朝到影到夜晚咧，係嗰個 model 佢頂唔順。我真係見到個日頭咧，就係一種好鮮花嘅情況。去到下晝3點咧，就已經係開始又咁樣咧，就慢慢咁樣㗎，連眼眉都得埋㗎。我記得，哇！你真係好形象化喎，今朝同今咁樣啦。你覺得你努力咧，原來嗰啲嘢唔係咁做。我哋要喺我哋